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Uco。成日都有人問呢，如果想揾大積嘅山房，除咗龍門以外，又唔想咁舊，其實仲有啲咩選擇呢？今日就同大家去睇下南浪海灣。相比起龍門呢，其實南浪海灣嗰個性價比相對會高啲嘅，咁亦都平咗400-500萬嘅。咁而未來亦都有一個屯門線嘅16區站啦，咁嗰個站會係喺屯門泳池嘅原址。咁其實南浪海灣行過去都係一條天橋之隔嘅啫。咁事不宜遲，而家我哋上去望下個單位先。咁今日會同大家睇翻一個844尺嘅山房陶瓷嘅單位。今日同大家睇南浪嘅，咁咧大家睇到個景觀啦，咁都好開揚嘅，咁有海有河咁樣啦。咁我哋望埋個廳啦，咁好少而家見到仲有200幾尺廳，咁呢一個範圍其實都可以擺到一張大嘅餐台啦。咁我哋再望一望啦，個客廳，咁其實個客廳大家都望到差唔多成11尺闊㗎啦。咁而家都係相對嚟講比較少見啲嘅。咁我哋就可以再去望埋個廚房。咁個廚房其實個業主都做晒做晒裝修啦，咁相對嚟講佢都比較闊落少少嘅。咁我哋望埋後邊，咁本身咧呢度係個工人房嗰個出入口位嚟嘅，咁業主亦都改咗個少少個間隔咁樣啦。咁我哋而家喺門口，業主就將個門口改咗喺個廳嗰個位置度出入嘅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去望埋個洗手間。咁個洗手間原生嗰個間隔，大家睇到而家好似好大咁樣啦，喂，其實原生嗰個間隔係個主人房套廁同埋個客廁，咁業主拆咗埲牆嘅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望埋個細房。個細房其實都可以擺到張雙人床啦，同埋擺到個衣櫃啊、書台咁樣。咁可以望埋第2間房，咁其實2間房個尺數間隔都差唔多大細嘅。咁好啦，而家我哋嚟望埋個主人房啦。咁我哋先望一望呢邊其實業主都可以做一個大衣櫃嘅。呢一度咁可以擺到張5尺床啦。咁今日就睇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想睇個單位，可以隨時聯絡我哋，記得訂閱我哋啊！拜拜。